好啦，今日係1996年，9月幾號啊？咪12月26號。呢度係我哋有林生嘅大屋啦，睇一睇我哋同睇下林生個大嗰個間屋大屋啦。叫多倫多。誒，大家咁話，係，早晨，早晨。係。你好。你好。呢個係我知你南君泉。肥咗好多啊佢。佢肥得多，我肥喎係嘛？你肥得多我喎。呢啲咁嘅咁醜嘅嘢就唔好再講。唔好提啦嗬。彼此啦。我哋嘅影呢個邊個嚟嘅？喂，莫雞，唔好行埋你嗰度。呢度係林永新叔叔屋企，呢個係林海晴小姐，我哋俾掌聲佢。Hello。喂，俾阿林海晴影啊！嚟啊，晴晴。呢度咧影下兩個，你兩個拍埋影下。咁望下個天，望下雨，落緊雪啦而家。嗱，睇唔睇到雪啊？你哋？睇到。個攝錄機影唔影到咧？唔知影到咧？啊 ，OK， 我即係攞個相機嚟影啦，好唔好啊？我